理漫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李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咁啊，頭先即係嗰兩節啦，咁啊就訪問即係英國一位咁啊，即係香港老師也移民，依家英國嘅即係前香港老師咁啊，阿李 Sir 咁啊，李子陽佢先生。咁啊，聽日都做一節嘅，咁啊就會即係會擺喺聽日啊，咁啊最尾嗰節咁啊，當然聽日亦都有唔同嘅嘉賓啊。咁啊，呢節會做啲咩？咁啊，呢節咁啊都會做下即係康正日本遊記啦嚇。咁啊，嚟緊呢日都會講啊，之前咁啊喺京都咁啊即係去咗咁啊嘅地方咁啊。日本三大祭典，基本上我依家終於可以即係去暈咗，譬如東京神田祭，我唔知以前有冇講過啊。咁今次就即係因為就連住嘅，去咗大阪嘅即係天神祭啦，同埋今日要介紹嘅京都奇緣祭。每年嘅七月喺京都八坂神社或者八坂神社即係附近啊，都會即係。會有好多唔同活動啦，咁啊即係有分即係前後嘅，咁啊會有一啲即係陣間會播片，咁啊除咗係嗰啲即係巡遊之外啊，亦都嗰啲山貿啦，咩叫做山貿咧嚇？咁啊陣間就會播片咧，即係一啲佢哋即係譬如嗰啲好高啊，佢哋嗰啲神就會即係出嚟佢巡遊。嗱，首先我哋播一播片先嚇，播下嗰啲巡遊嗰啲片段。呢個係佢哋嗰只巡遊啊，當日嚇。譬如日本的祭典通常譬如都是迎接那個神啦嚇，那個神旗進行拜祭，然後就將那個將個神旗送翻去，所以去送翻去的時候或者迎接佢時候都會出嚟噶嘛，嗰啲神橋，所以出巡的時候大家都會喺側邊睇嘅。咁我今日呢、這個就係後祭啊，即係前祭後祭，通常就係7月24號啊，嘅後祭，嘅即係巡遊。咁呢個叫做即係開始啲花散即係遊行啦、
咪準你播你播埋呢條片。誒，再下一條應該係第四條片應該係。翻翻嚟先。好。咁啊嗱，頭先嗰個咁啊係佢後製嘅花散咁啊嘅巡遊啦，咁啊有分前製後製，咁啊通常就係因為喺神社咁啊請嗰啲即係神啦，咁啊即係出嚟時候啊，咁啊個神旗就擺喺個橋度，咁啊出嚟一次，咁啊即係又巡遊一次啦，翻去神社嗰日咁啊就第二次啦，啊咁啊即係大家都會係即係前製後製啊，都會即係巡遊嗰兩日就最多人睇，咁啊通常前製嗰日就7月17號，後製嗰日就7月24號咧。咁啊除咗啲花散遊行之外，仲有個叫山茅嘅，哇嗰啲山茅就係啲人特別多中意睇啦。咁我哋播第五條片啊，唔係。咁啊，頭先啦，最尾嗰兩條啦，就係嗰啲山茅。咁啊，你可以見到咧，高嗰啲咧，咁啊，真係咁啊，成即係咁啊，成幾層樓高。咁啊，你見到
前後啊，即係拉佢啊，哇！下邊啲人啦，即係要拉喐佢啊，咁啊都要用即係最少即係幾十人。咁啊，嗰個三毛嗰個巡遊係即係特別喺呢個京都奇緣祭啊，咁啊個即係焦點嚟嘅。咁啊，當然去京都啦。咁其實我個人去旅行，可能如果紅啤你就冇可能一齊去旅行嘅。咁啊，因為即係我比較中意睇嗰啲廟啊、自然景色啊、神社啊，即係佢神道教嗰啲就神社啦，廟就係即係佛教啦。咁啊，通常你睇下啤你做嗰個咩，即係窮途萬里遊一睇，又係睇呢啲，又睇自然景色啊，又係睇廟嗰啲，佢未必即係好中意。咁所以我就。但我自己個人都嚇，可能大家會覺得比較悶啲，但我就比較中意去入廟啊、神社。咁啊，去即係日本咁啊，成日話啦，咁啊，日本京都啊，咁啊，同埋即係咁啊，镰仓我特別中意去，因為即係好多以前咁啊，佢哋首都啦，咁啊好多嗰啲即係咁啊佛寺啊，佢等等嗱，其中京都有三個角咁啊，即係好出名嘅。咁啊，一個就係即係金閣寺，咁啊一個銀閣寺，咁啊仲有一個小人認識啲啊，咁啊叫做飛雲閣啊，咁啊先咁啊金閣、銀閣、飛雲閣嗱先出相啦，咁啊一路出相，我就一路講，咁啊講呢個金閣先啊，咁啊金閣寺我相信咁啊好多朋友去京都一定就即係去過啦啊。咁啊金閣寺咁啊即係正式嘅名稱咁啊叫即係鹿苑寺啊。咁啊，因為佢其中一座就金碧輝煌啊。不過呢個講翻先，咁啊呢個係即係八坂神社喺佢奇緣祭咧，呢個之前嗰幾晚咧，即係正式巡遊之前咧，燒山嗰個佢情況啦。咁啊燒係深燒嘅燒啊，唔係老燒嘅燒啊。我哋嘅出嗰啲相啦，即係入邊都唔係紫欣院嗰啲嗰個。你睇翻六點一，而要有啲呢啲後邊啊，平安神君今次就冇去，我等佢有祭典嘅時候，我會再去嘅。等等啊！你跟住 WhatsApp 嗰、那個佢次序就 OK 嘅。係啦，咁啊嗱，佢呢個就八坂神社啦。咁啊，之前即係佢哋巡遊之前啦，咁啊燒山嗰、那個佢情況咁啊，你見到係夜晚嘅。咁啊，呢個係佢嘅即係。咁啊，入去八坂神社嘅門口啦，咁啊都會擺下啲即係攤檔啦，咁啊你即係肚餓就可以買下嘢食嘅。咁當然佢就冇巡遊嗰時對咁多人啦，但係都算熱鬧嘅。咁啊擺曬啊，咁啊唔同嗰啲即係嘅堂口啊。好啦，咁啊講完即係呢個奇緣祭啦，咁啊亦都講下咁啊日本三國，咁啊京都三國啊，金國、銀國同埋飛雲國。好，咁啊先講金國寺先。嗱，咁啊呢個就金國寺啦，金國寺咁啊即係正式叫做鹿苑寺。咁啊點解叫金國寺就呢座啦？佢入邊呢一座咧嚇，咁啊即係咁啊就即係金碧輝煌。咁啊甚至大家中意嘅即係三島由紀夫啊咁啊嘅小説咁啊都有即係。寫過嘅咁啊，當然佢係取材於咁啊1950年啦，一單真實嘅即係咁啊縱火事件，金國寺縱火事件啊咁啊，因為即係有僧侶啦，咁啊沉迷喺即係金國寺嗰啲景色啊，咁啊後屘唔得啦，我迷失自我，一把火就燒咗個金國寺啊，咁啊甚至乎大家就未到住，去翻前面嗰兩張先，一休。和尚啦，咁啊細個喺亞視有睇過呢套卡通片啦，我相信阿林你都有佢睇過啦，咁啊都有即係咁啊金國寺嗱金國寺咁啊最初係貴族啊嘛，西園寺家咁啊嘅別墅，去到咁啊即係室町時代咁啊足利義滿咁啊就將咁啊西園寺家嘅即係別墅啊改成為呢個北山殿咁啊即係金國寺嘅前身。咁啊，足利義滿死咗之後，咁啊根據佢嘅遺願啦，咁啊就將即係北山殿啦，咁啊就咁啊，變成一座寺院，咁啊就即係咁啊呢個即係鹿苑寺啦。咁啊，因為鹿苑寺入邊有呢座啊金碧輝煌嘅，所以大家俾個花名佢，咁啊金國寺啊。好啦，然後就出後邊啲相啦。
唔係金國子啦，咁啊好靚啦，佢你見到好啦，有金國子，當然要佢埋銀國子嗱，銀國子咁啊，你見到銀國子嘅全景啦，咩即係其實每個子唔係得一座嘅，係好多座啊嘛，即係咁啊加埋啲花園啊等等啊組埋一齊啊，銀國子咁啊即係咁啊慈禧子嗱，慈禧子1482年咁啊都係塞丁咁啊幕府第八代嘅將軍足利義政咁啊將呢個咁啊即係咁啊。起嘅山莊啊，咁啊叫東山殿，咁啊亦都喺阿義政死之後咧，咁啊改建成為即係寺院嘅啊，咁啊因為佢話嗰啲即係牆壁啊等等啦嚇，咁啊即係咁啊都誒咁啊有咁啊都即係覺得啊咁啊都係咁啊即係幾靚嘅，咁啊即係跟佢顏色咁啊就叫做啊銀國寺啦。咁啊如果大家個金國寺佢銀國寺咧，咁啊大家都可以即係儲埋嘅，即係嗰啲誒。嗰啲係啊，咁啊，你譬如呢個係佢嘅即係咁啊向月台啦嚇，咁啊呢度即係一可以喺度欣賞下啲景色啦嚇、啊，然後就即係再繼續啦嘛。呢座就係銀國寺嗰座啊嘛，即係咁當然你話即係嗰日個天氣唔算好好，去到嗰時候啊，咁啊其實如果你現場睇係佢係靚嘅。咁啊，即係嗰個天氣唔好，但係要睇翻即係嗰啲誒塘，即係嗰啲誒祠堂啊，嗰啲景色啊，咁啊，佢好靚。咁啊，行下側邊嗰啲山。好啦，咁啊嚟到呢度啊，呢度就邊度？呢度少人去啲嘅。呢、這個就飛雲閣。咁啊，近呢幾年就冇對外開放啦。咁啊，你可以喺即係遠少少影。嗱，飛雲閣就喺邊咧？飛雲閣就喺呢個西本原址。咁啊，即係咁啊，龍谷山本原址。咁啊，呢個就去到。咁啊，成即係哇，好多年前1272年咁啊起嘅即係大谷本原址，經過多次遷徙，咁啊1591年咁啊，當時嘅第十一任嘅門主本原址顯如啊，咁啊同豐臣秀吉咁啊，豐臣秀吉知啦，咁啊即田信長、豐臣秀吉咁啊德川家康咁啊戰國三傑啊，咁啊同豐臣秀吉都幾 friend 嘅，咁啊嗱西本原址咁啊，大家要睇佢嘅即係飛雲閣嗱，飛雲閣夾埋頭先咁啊即係。金國銀國啊，咁啊叫京都三國啊嘛，亦都係即係西本院寺啊，咁啊即係一向宗，咁啊即係淨土真宗，咁啊入邊啦嚇，本院寺係最喺戰國時期最大嘅門派嚟嘅啊，咁啊睇即係西本院寺啦，咁啊譬如佢咁啊入邊嘅，我哋再睇啲相啦，咁啊譬如啊呢、這個係佢個誒幾四百幾年嘅銀杏樹，咁啊叫吹水銀杏。咁啊，話你即係嗱，依家綠色就冇咁靚啦。去到佢啲葉變成金黃色嘅時候咧，話你現場睇仲靚啊！你睇下嗰棵樹係曬好大棵啊！咁啊，對其他樹都佢都好靚啊！呢、這個西本院寺，咁啊呢度係即係咁啊，即係西本院寺就唔算係京都比較即係熱門嘅景點，所以如果你行咧，好舒服噶啊，冇乜人。咁啊，佢啲門啦嚇，咁啊呢個係即係你去咁啊即係佢啲即係淨土宗啦，咁都會見到佢啲建築嘅。嗱呢個嗱，大家見到我左手邊咧後少少，其實就係佢堂門嗰個位置入，因為佢都亦都唔對外佢開放啊嘛，影唔到實際嗰個堂門啊嘛。嗰、那個堂門亦都係好靚嘅，即係你睇下古時嗰啲即係咁啊嘅建築啊，咪實好靚。不過影唔到，於是我出邊啦，咁啊就嘗試影啊。好咁啊，繼續嗱，睇完西本院寺嗱，去翻頭先嗰張先，亦都要去側邊去埋東本院寺。嗱，點解要去東本院寺咧？咁亦都要介紹啊。咁啊，你見到三隻門嚟嘅嚇。嗱，日本啊嘛，即係嚟緊我都要介紹京都三門，甚至話即係日本三門啦，咁啊其中拍咁啊呢個都出名，東本院寺，你睇下嗰個三門宏偉啊，咁啊當然都睇埋即係咁啊東本院寺啦，咁啊都係淨土真宗啊，咁啊時候啦，咁啊被批准，咁啊即係可以咁啊。另起新嘅教團，因為當時佢哋都即係同阿即係德川家康即係冇另起爐灶咁款啊，即係都有少少你知宗教啊啲教派都會分裂嘅啊。東本院寺啊，
咁你睇到啲建築啊，咁啊都非常之靚嘅。咁我哋繼續睇嗰啲相啦嚇。呢、這個佢嘅即係東本院寺嘅三門啦。咁啊呢度見到係佢嗰個即係地圖啦嚇。咁啊當然啦嚇，即係時就話佢哋先係正宗嘅繼承者啊。咁啊，即係都係佢哋分裂佢出嚟嘅。咁啊，呢個又亦都唔算好多人去嘅景點，所以你見到冇咩人啊嘛，好舒服嘅一路行嘅時候。咁啊，甚至試試去咧，咁啊入邊都有啲和尚喺度唸經當中。咁啊，其實東西本院寺咁啊都喺即係佢隔離嘅啫，咁啊即係大家行路嘅距離都可以去到。我哋慢慢出嗰啲相啦。好咁啊，譬如啊，咁啊。呢度就應該就去到咁啊，知恩院啦。嗱，知恩院亦都係即係佢嘅西門，亦都係好出名啊嘛。知恩院咁啊，就日本咁啊淨土宗鎮西派嘅總本山啊。咁啊，亦都有話即係知恩院七德師義佢事件有咩？譬如講哇，咁啊有白木做嘅咁啊官啊，咁啊有啊咁啊有即係雀啊，有隻貓啊，有個佢雨傘啊等等咁啊，大家入去參觀下啦。咁啊呢個係即係咁啊物資恩怨咁啊，當然都會有佢嗰啲即係塔啦嚇。咁啊呢個資恩怨嗰個三門啦，你見到三門啊，咁啊又係好大嘅。再睇下一張啊，咁啊即係你每到呢啲寺啊，你計埋行啦，你大約都最少成。你快睇都要半粒鐘啊！咁啊，你慢慢睇可能九個字至一粒鐘啦嚇。咁啊，其實我啲相都係手機影嘅啫。譬如你見到咁啊，譬如佢哋都啲真人啦，咁啊成係根本係成座山嘅佢哋咁啊，所以亦都有啲花園啊嚇，咁啊有佢哋即係唔同嘅建築物啊嚇。咁啊，網友都阿 Betty 都去過知恩院，咁啊知恩院係我都覺得幾值得睇啊嘛，同埋你睇埋佢啲七德師義啊。包括啊，佢西門上面咁啊有天王咁啊御賜嘅華頂山咁啊嗰個即係牌匾啊，咁啊再到南禅寺啦，嗱南禅寺都係即係咁啊京都西門或者日本西門啦，咁啊其中咁啊林濟宗南禅寺咁啊大本山嚟嘅，咁啊山號叫瑞龍山啊，咁啊1291年由龜山天王就創建啊，咁啊。南禅寺亦都係京都五山之上嘅，咁啊係日本禅宗最高嘅寺院，你都見到啦，咁啊佢係非常之非常之大嘅，啊我哋又慢慢睇下佢入邊佢啲咩啦，啊呢個南禅寺嘅三門啊，咁你個側邊咁啊嗰個人咁啊同埋你睇下個門口比咁啊嗰個比例啊嚇，咁啊你可以即係加錢咧可以行上去嘅，即係行上去三門上邊啊。咁啊，大本山南禅寺啊，不過嗰個天氣就陰啲，所以影啲相唔係好靚啦。咁啊，你見到佢啲燈籠啊，啊石燈籠咁啊都大。南禅寺嘅石燈籠都好出名嘅。咁啊，再行入少少啦，呢個係嘅瑞寶殿啦。嗱呢度你見到咁啊側邊呢個建築物就咩嚟咧？因為話説啦，咁啊1888年咁啊當時佢哋就為咗要疏導啊，咁啊琵琶湖嗰啲水咁啊起嘅一啲嘅水道啊，咁啊所以啊喺你睇南禅寺嘅時候啊，咁啊你都見到一啲即係咁啊嘅水道嘅，咁啊就係佢呢度啦，佢見到啊啊咁啊。呢度就比較多遊客就走嚟佢影相。咁啊，你見到行到水道上邊啦嚇，南禅寺嘅即係
方丈咁啊，又係加錢咁啊，又可以走入去睇啊。咁啊，你見到好多人喺影，即係嗰啲呢度拍戲就最撚啱啊！咁呢啲即係拍下啲咁啊誒，咪話喺度唔好話即係喺度拍下啲電影啦。呢啲嘅角度真係好靚，好靚。咁啊，你知咁啊，明治時代起啊嘛，當然明治咁啊時代就開始啊多啲嘅西化嘢，所以你見到佢啲即係建築物啊咁啊都好啲水道啊咁啊都好西化。好啦，咁啊啲相就應該就佢睇完啦。咁啊呢個頭先睇咗係即係呢個咁啊即係八板神社咁啊喺呢個即係奇緣祭啊燒山嘅即係佢情況。嗱咁啊今日咁啊講即係日本啊咁啊京都其實我都會分幾日講嘅，因為即係好多地方甚至京都有好多嘢我都仲未去啊。譬如頭先講啊咁啊平安宮啊嗰啲我都諗住佢下次啊有大祭典嘅時候咁啊佢先即係再去啊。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啊咁啊。明天就再見，好，拜拜。